片備有多種語言字幕 ，Multilingual subtitles availabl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繼續收睇刺猬探險組。本集我哋又去食自助餐，今次嚟到港島區。我哋首先乘搭港鐵去到海洋公園站。喺港鐵站，我哋會喺 B 出口向海洋公園嘅方向行，好快就會見到前往酒店嘅接駁巴士指示牌。依照指示牌嘅箭嘴，經扶手電梯落到地面，就會見到綠色嘅酒店接駁巴士。酒店嘅官方網頁會列表咗接駁巴士嘅行車時間表。接駁巴士嘅車程大約係10分鐘。我哋最終就到達咗目的地——香港富麗敦海洋公園酒店 The Fullerton Ocean Park Hotel Hong Kong。入到酒店，首先就要乘搭扶手電梯，就會到達上層嘅大堂。再依照指示牌，就會去到我哋食自助餐嘅餐廳。同以往一樣，我哋耐唔耐就會上網揾下餐廳同埋酒店嘅優惠，希望你哋都會好似我哋咁樣揾到筍嘢。今次我哋享用嘅就係自助午餐。早前我哋喺 Klook 網站揾到一個網上嘅買一送一 promotion， 就即刻搶先 book 咗台。以呢個價位，再用網頁入邊嘅折扣券優惠碼之後，食呢頓星期日嘅自助午餐，我哋每人付出嘅價錢，最後連300蚊都唔使。我哋覺得呢個價錢都算係抵，唔知呢個價位可以有乜嘢食呢？另外都要順帶聲明一下，呢個係我哋嘅自費食評。拍攝呢段片，我哋冇收取任何嘅贊助，純粹只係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嘅食後感想。中意嘅請俾個 like 支持一下喎。今日我哋嘅用餐地點就係呢間星耀廳 Lighthouse Cafe。我覺得呢間餐廳嘅座位就會比較逼啲，食嘢嘅時候會聽到隔離台講嘢嘅聲音，私隱度就一般啦。首先都一齊睇下呢度有咩嘢食先。一入到門口，首先就會見到甜品區嘅食物選擇都似乎幾多。穿越咗個門廊之後，就會到達咗海鮮同埋冷盤區。跟住就係熱食嘅櫃台。之後就會見到燒肉以及肉類菜式嘅櫃台。最後就會到達中式同埋亞洲食品嘅區域。由頭行到尾，我用咗大約1分鐘。餐廳嘅規模都算係幾大。循例，首先就試下啲海鮮。呢度啲海鮮都擺得幾乾淨，除咗青口、蟹腳、蝦之外，呢度仲有龍蝦鉗。再嚟個近鏡睇清楚啲食物嘅賣相都幾靚。龍蝦嘅肉都幾有質感，青口就會比較彈牙啲，而蟹嘅肉質就會比較鬆散啲。海鮮嘅鹹味好充足，冇乜雪味，我就覺得蟹呢係最好食嘅，值得 encore 攞多啲。食完海鮮，我就再去睇下刺身同埋壽司。壽司就放咗喺雪櫃嗰度任人攞嘅，而刺身就有廚師 serve 你嘅，有5種選擇。再轉個近鏡睇清楚啲，我覺得最好食嘅就係三文魚同埋油甘魚，魚肉比較鮮甜同埋有油脂感，我就會推介呢2樣選擇啦。再睇下啲冷盤同埋沙律，一拼擺咗喺旁邊嘅長廊，選擇都算係多嘅。係時候食下啲熱嘢啦。首先最吸引到我嘅就一定係燒肉櫃台，選擇有燒牛肉，睇落都幾大嚿嘅。半生熟嘅肉係粉紅色嘅，似乎都唔錯。廚師另外亦都喺旁邊燒緊一啲牛扒、魷魚以及香腸，旁邊亦都有其他熱嘅肉類菜式。再俾個近鏡大家睇下，燒牛肉個樣都幾對版，肉嘅生熟度做得唔錯。雖然配嘅燒汁我就會覺得比較淡口，燒魷魚我就會覺得麻麻地，佢係冇乜味嘅，我就唔會建議食呢樣嘢啦。燒汁三文魚就做得幾好食，而且個肉係好軟熟嘅。你見我可以用隻叉輕輕力撩下佢，啲肉就會散開㗎啦。
旁邊嘅熱食區就有廚師製作緊鐵板炒麵，我覺得賣相麻麻地，所以就冇試到佢。呢度亦都有即炸嘅天婦羅，亦都有其他西式嘅熱盤選擇。鍾意食印度嘢嘅，呢度亦都有咖喱同埋薄餅。湯果方面就有西湯同埋星馬風味嘅肉骨茶。嚟到餐廳盡頭嘅中式食品區，呢度有個麵檔，旁邊嘅大蒸爐就蒸緊一啲燉湯。再去到最遠端嗰度就會有啲燒味同埋一啲中式嘅菜式。我拎咗個燉湯返嚟試下，係一個味道好清嘅雞湯，入邊有少少螺肉，唔知點解我硬係覺得佢有少少似超級市場嗰啲清雞湯咁嘅。啲燒味個外觀就幾靚，但係食嘅時候就會覺得佢麻麻地，有啲韌，真係食少少就會夠啦。呢味炒豆角嘅外觀好翠綠，但係唔知點解啲豆角會煮到過晒籠，係好腍嘅。所以試完呢幾樣嘢之後，我就會覺得呢度嘅中式菜式似乎係全間餐廳最弱嗰項。都食到80%飽啦，係時候睇下啲甜品，所以就翻嚟入口附近嘅甜品區揾嘢食。全部嘅嘢食嘅賣相都好靚，啲蛋糕就放咗喺蛋糕櫃入邊嘅。另外亦都有馬來西亞嘅千層糕，亦都有地道嘅雞蛋仔，亦都有小朋友見到應該會好開心嘅朱古力噴泉。呢度亦都有雪糕，有6種選擇。對關心有冇嘢飲嘅朋友，呢個自助餐係有餐茶同埋果汁可以飲嘅。再轉個近鏡俾大家睇下，蛋糕嘅外觀都好似幾正，我就會覺得方形嗰件栗子蛋糕都算係好食㗎喇。味道比較淡口，入邊有一粒粒嘅栗子。芝士蛋糕我就覺得牛油味太重，個餅底亦都比較腍，唔係我想食嗰種口味。雪糕嘅甜味就會比較重啲，記住唔好攞太多，如果唔係可能就會好滯，食唔晒啦。整體而言，我會覺得呢個自助餐喺食物嗰方面，海鮮以及燒肉就會比較出色。其他嘅熱盤選擇嘅味道就會比較一般，好睇但唔算好好食。甜品就會屬中規中矩嗰種水準。至於服務，我就覺得呢度嘅職員同埋顧客真係冇乜交流，佢哋望落去唔算好開心，服務都真係只屬一般啫。不過講返嘢食嘅話，以呢個價錢又有咁多嘢食，我就會覺得今次係一個幾抵嘅用餐體驗啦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下一集見。本影片並非廣告，全屬個人視頻分享。多謝你睇完晒我哋段片，希望你會喜歡。鍾意嘅話，請俾個 like 支持下，以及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可以撳埋個鐘仔搶先看。Thanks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soon. Ciao.